今日咧應該係第六日啦，第7日定第6日啦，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今日 last day 係全日喺里斯本，咁我哋就去翻啲遊客區商場。商場咧呢度係3層商場，因為我哋想去間大啲嘅超級市場啦，行下啦，買下啲嘢啦。跟住咧呢個係最頂樓咧就係 food court 嚟嘅。佢哋個商場都要揾嘅，終於揾到間附近，都唔係好多商場嘅啫。佢哋有麥當勞啦，豬扒包啊！呢個係咪呢個唔係豬扒包喎？呢個佢哋嗰啲餐都係薯條，有飯嘅，漢堡扒蛋係咪漢堡扒蛋啊？呢個都係食啲肉加薯條啊，沙律。跟住呢個咧，好似Subway咁樣，自己配啲配料，跟住係夾包，係啊，啫喱糖嚟㗎。呢個Subway咁樣，係咯。呢個咧沙律，自己揀料喎，又係。自己揀料炒 noodles 啊，應該係。呢度係2樓咧，已有 Polo 喎，Boss 喎，都有啲大品牌喎，Guess 啊。地下嗰層有 Sephora 啦、Pandora 啦，有個大型嘅兒童玩啦。睇下佢啲麵包價格先。呢啲普通麵包都要1個4毫半啊，咁啊貴過英國喎。睇下呢啲係，不過呢啲係靚啲嘅麵包。如果超級市場嗰啲應該平啲嘅。法包幾多錢咧？1個9毫半。英國好似70-80p 都有喎。一個普通包仔就0.8歐元，即係8蚊港幣。香港都要呢啲包，通常呢啲包香港會貴啲添。我哋嚟呢個商場嘅目的咧，就係去一間大啲嘅 Continental 嘅呢度有線麵啊，竟然有，咦？竟然係線麵喎，歐洲興嘅喎，脱毛喎。以前呢個香港古老時代就有呢間，好長啊！呢間都算大間。哇！呢間好似百貨公司咁樣喎，有埋呢啲其他嘢賣喎，有埋啲家私啊嗰啲嘢賣喎。呢個係出名嘅啤酒牌子嚟嘅呢度。好似乜都有得賣咁，好大喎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冰箱好 colourful 啊！真係好大啊！乜都有啊呢間，衫啦、鞋啦、電器啦都有，LEGO 都有啊！和小姐中意呢個系列，玫瑰花啦，隔離嗰個雜花我哋都買咗。哦，呢邊仲有啲百貨嘅床單嗰啲，呢邊咧文具，
黃小姐啱嘅文具，一陣間叫佢嚟睇先。哇！呢間好大下喎，乜都有咁樣喎呢間書。哇！真係乜都有咁樣喎。頭先冇睇呢邊，顧住睇芝士。呢邊就係書同埋雜貨應該。書唔睇啦，葡文嚟嘅。呢度就文具啦，文具雜貨。呢啲係小朋友嗰啲返學食物袋喎。呢度係啲家品類。呢啲好靚下喎，係膠定係膠嚟嘅？個半，好靚喎！但我覺得啲質地好似普通咁樣喎，即係啲好一塊膠咯。呢個係一塊膠咁樣，台墊都易清潔嘅，呢個圓形。好，買4張先，白色、綠色，呢個係啡色。白色買2張，一係其他色買2張，定係買6張好呢？不過我屋企都已經好多，都有其他嗰啲，呢張都靚嘅。呢張靚啲不過，個半1張，15蚊港幣到。4張先啦。下邊嗰啲咧，呢個冇咁靚，定係呢啲竹，定係咩質地咧？都唔舒服呢質地摸落。睇先呢啲殼 baking 嘢，4蚊。我覺得好似同 TK Maxx 差唔多啦，呢啲嘢就。呢個台布喎，有頭先嗰個台布喎，10歐，布質地嚟嘅喎。哎呀，150唔啱我屋企，我屋企係200cm。睇下佢係咯，150cm，睇下有冇200cm 嘅先。下邊嗰度有200cm 喎，但就冇呢個款咯。呢個款都靚喎，呢個款係咪7歐啊？呢隻防水啊，呢隻就防水，呢個幾靚啊！呢隻都防水嘅喎，呢隻靚喎咁樣，呢個係7歐啫喎，
140乘200，啱啱好我屋企個尺寸，係防水嘅呢隻。下邊呢個呢？呢個大啲喎，250，好似250。因為我哋嗰度係啱啱200cm，好似有少少突出嚟好啲。下邊呢？下邊仲有一個係咪大啲㗎？再300cm 唔使啦，250咯。好靚啊！呢個我最中意呢啲碎花。呢度呢啲就係啲膠盒類啦，係咪玻璃嘅玻璃？呢啲歐洲呢啲玻璃都唔係貴嘅玻璃盒，都係5-6歐。Asda 啊，TK Maxx 都係5-6歐。我知呢個夾三文治，反而歐洲可能未必啱英國嗰個嗰啲咁嘅鍋數。呢啲鍋係佢哋嘅自家品牌嚟嘅，呢個應該係 KASA。哦，呢個啲都係啲可以伸縮嗰啲拆嗰啲柄，45歐，好似特福嗰隻咁樣。呢個波 Cast Iron 喎，29.6啫喎。Cast Iron 係好重，係扁嘅喎，呢個扁煲嚟喎，3L，呢個都幾好，300蚊到。不過唔搬啊，咩嚟㗎？呢個係啲即食即整好咗嘅嘢食喎，好似啲嘢咁樣釀咗啲飯，都要9.99。啲飯嚟，佢哋都好常食飯㗎喎。我見佢哋餐廳都成日有飯食喎。薯片啊，呢隻係黑毛豬味喎，人哋介紹試下先。黑毛豬味嘅薯片，一個5.9。跟住其他佢就有 Lace 啦，Lace 嘅薯片啦，係英國冇㗎啦。呢隻味黃小姐中意食。跟住冇乜特別喎。呢度啲沙甸仲平啊！不過琴日我哋已經買咗好多呢個牌子嘅沙甸啊，一個04，諗住佢都平啦。同埋呢隻係辣椒番茄味，但係咧有呢隻咧，佢仲平0.89啫。呢隻橄欖味就貴啲咯，一個3.9。我哋買咗橄欖，買咗2 pack 好似。同埋呢個呢啲貴啦，魷魚青口呢啲就貴嘅，成2個幾3個幾嘅。馬介休貴啊，馬介休買半馬介休咯，又係。佢有好多唔係沙甸魚嘅，其實呢度就係沙甸。
咦？呢個牌子係佢哋公雞牌都出名嘅喎，係咩嚟㗎？沙甸喎，都係公雞牌嘅沙甸喎。沙甸佢係咩味嘅咧？睇唔到佢咩味喎，但係佢冇寫喎，冇寫咩味喎。我呢個馬介休喎，都係差唔多錢啊。咁我買呢隻馬介休咯。呢個係調味料個牌子咧，係應該係好味啲嘅。攞翻呢個出嚟，仲平啲添，好似2個9毫9啫。呢個3個9毫9，馬介休嘛，係咯，馬介休，我一樣3個9毫9。唔買嗰啲新鮮嘅，買罐罐頭算啦。好多沙甸魚啊！呢度大間係唔好，細間咧冇嘢買嘅。跟住阿黃小姐就中意食嗰隻醬啦，沙甸魚醬，呢度冇。呢啲唔係沙甸魚啦，可能係另外一隻魚啦，唔知要 Google Translate 先知。佢有好多 tuna fish 啊，不過呢個樣似沙甸啦。同埋我想睇佢嗰啲調味料啦。呢度啊，好多啊！不過呢啲都係啲香草類啫。我想買嗰啲調味主食包，一就係嗰隻味嗰啲咧。呢個係咪雞精嚟嘅？呢啲雞精嚟嘅。呢啲就英國都有啦，雞精。蘑菇味冇乜㗎，佢冇乜嗰啲調味包賣，我覺得。杯麵，Indomie 都有。都有少少亞洲區嘅嘢喎。睇下呢邊先，呢邊沙律醬係咯，佢冇乜嗰啲即係調味雞啊、調味嗰啲喎，同埋一食就食到佢哋嗰啲味嗰啲都冇。呢啲湯類嚟㗎嘛，不過佢哋嗰啲味都係偏鹹嘅，食過幾間餐廳都係鹹嘅。呢啲英國都有，所以都冇乜特別嘅調味料。呢隻好似話係佢哋嗰隻特色醬辣醬。呢度係生果區，呢啲係布冧嚟嘅喎。係啊，係土博梨啊，土博梨，土博梨啊，呢個係唔係好硬嘅啫喎？呢隻
呢個係咪 kilo 計咧？應該係 kilo 啩，唔好係咁貴㗎，40幾蚊個。跟住佢有車厘子3個9毫9，喺邊度做嘅咧？好細粒喎，佢啲車厘子。哦，人哋係磅嘅。呢個係冇寫邊度做，original 呢個係咩咧？應該要 Google Translate 下。500g 即係十零，即係一半啦，3個9毫9嘅一半啦，2歐。頭先 Google Translate 咗啲呢啲 cherry 係喺西班牙做嘅，咁英國都係，所以差唔多錢都唔使買，唔使買嚟試。大啤梨啦，呢個嗰啲冇咁大個喎，啲啤梨。有大啤梨啦，蘋果、西瓜仔、大西瓜，呢啲大致都係可能係西班牙，呢個都係西班牙嚟嘅。西瓜啊、瓜啊嗰類。呢度有切好咗嘅生果喎，好似買盒切好咗嘅生果食先。乜瓜都有晒喎，好似3個9毫9啊，都貴貴地喎，40蚊。不過切好咗。呢度啲 mango 咧喺邊度做嘅咧？呢度原來係巴西芒果，原來係呢個葡萄牙係統治過巴西嘅喎。嗰日有個 Uber 司機咧話佢係巴西人。呢度蔬果啦，呢度薯仔、蔬菜、生果唔係好多喎，住佢哋。橙呢個呢啲好似幾靚啲喎，靚過頭先嗰啲。呢個葡萄牙嘅喎，自己嘅喎，呢個深色啲喎。哇，好似即刻貴啲喎，5個9毫9，頭先嗰啲3個9毫9。呢啲普通嘢嚟啫，蔬菜啊嗰啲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早機啊，10點幾機咧，一早已經要去機場啊，咁超級市場都未開，酒店咧又冇雪櫃喎，所以咧買唔到咯。我本來諗住一早咧去買紅蝦嘅，但係冇啦。7點超級市場都未開，冰箱呢個酒店又冇冰箱。呢啲沙律菜好多新鮮食品啊、麵包啊喺呢度喎，呢邊清潔用品。牛角包啊，一盒都有成6個喎，幾多錢啊？3.55歐元，35蚊到一盒，平過頭先bakery 嗰啲。呢啲都要2個8毫9，一個法包大歐洲包，平均都係2歐到一個啦。一 pack 嘅方包咧，1個9毫9啊，貴過英國喎。馬莎都係唔使1歐1磅一個喎。
一路行都未盡啊！火腿，唔知係咪咁讀叫 Contenty，唔識讀。就我哋琴日行嗰間喺百貨公司樓下，應該係 high 啲嘅啦，似 City Super。我估呢間就平民啲嘅。唔知係咪火腿咧？係啊，10個，好似呢度嗰啲，呢度賣10個9毫9，差唔多咯。呢度都係賣10磅啊，10零磅啊咁樣。豆闊，咦？呢個係咪雞嚟㗎？即食雞定鴨喎？呢個似鴨喎。係啊，係咪燒豬啊？呢個似燒豬喎，呢個應該係燒豬喎。佢呢個醬好味啊！琴日食過燒豬嗰個醬，幾多錢呢？8個9毫9歐。呢啲一片片好似燒肉咁樣喎，就係4個9毫9歐。燒豬手啊，10個10歐到。燒雞啊，7個9毫9一隻啊，唔知斷 kilo 定係一隻呢？跟住呢度都有啲唔知係咪燒豬咧？呢啲隻腳又似豬髀啊，燒豬髀係喎，豬嚟嘅喎，燒豬髀。影下相先，跟住有啲沙律炒飯，跟住有啲炒飯，可以買啲飯咁樣，意粉都有，沙律幾得意喎，可以坐喺度食。嗰度呢，係三文治，葡撻都有，個二。凍蝦，佢呢度反而超級市場啲凍蝦就應該係好味嘅。八爪魚啊，不過八爪魚我又覺得唔係咁咩嘢啦，因為 Costco 嗰啲都係好好味。睇下啲海鮮先，哇！中間可以俾你有位坐都幾好嘅，好細粒，我見到有人食啊，唔知咩嚟嘅咧呢個？呢啲都係蜆類啩，新鮮蟹啊，蝦啦，魚啦，又係。佢呢啲大塔鯊魚應該好味，我都唔係好識好多魚嘅。嗰條好大條啊！我淨係認得沙甸啊、三文魚啊、鱸魚啊，呢個沙甸魚啦，新鮮嘅係嘛？唔知係咪咧？魷魚、三文魚，馬介休啊！不過佢成條嘅，上次我見到嗰間就可以一 pat pat，呢啲成條賣。
啲就雪住喎，應該都係馬介休。哦，幾多錢盒咧？呢啲我查過咧，馬介休咧係可以帶入英國嘅，喺歐洲嗰度、歐盟嗰度。馬介休唔知係咪由5、6歐至十幾歐咧？影個相先。我反而想買介休喎，蟹啦，紅蝦我都好想買啊，好大隻啊，超大隻啊，42.99。如果英國可以咁樣買蝦髮就好啦，香港都冇喎，冇得咁樣買蝦髮咯。英國耐唔耐都有沙甸魚賣嘅，咁就上次 Manchester 嗰邊有間葡國超市，啲嘢都好平，但係嚟到又唔係真係比英國平少少咯。雞肉呢啲腳啊，呢個唔知咩嚟嘅咧？豬仔啊，咁細隻，好核突啊！唔知咩嚟嘅呢隻？啲豬肉啦，上次個超級市場都睇過啲肉類價格，都費事睇，都買唔到。呢啲 pack 得咁靚嘅係咪蝦毛豬咧？唔知係咪個樣都似係蝦毛豬，好靚。係啊，蝦毛豬，幾多錢啊？5歐啫喎。呢個一大塊咧，都係5歐，抵喎。蝦毛豬真係好味。佢呢度有啲整好咗俾你燒烤嘅。哇！呢個大蝦42.99歐1 kilo，哇幾大隻，成個手掌咁，個手掌咁大啊！哇係啊，成個手掌咁大啊！跟住有麵包蟹12.991 kilo，跟住呢啲紅蝦，呢個麵包蟹幾多錢喎？15點幾都要百幾蚊隻喎。不過呢隻大隻嘅，呢啲大隻嘅。呢啲蝦真係好大隻咯。買一隻雞咯，我哋結果咧係喺超市個 food hall 嗰度食嘢。我哋收尾冇買到乳豬啊，因為乳豬咧佢原來唔係熱煮啊，係凍噶，咁就冇咗乳豬嗰個效果啦。睇下出邊有冇其他地方有得食。呢個咧就係凍蝦啦，7個9毫9歐。
跟住呢個咧就係生果瓜，就3個9毫9。呢個雞一隻雞仔咧就5個隻手乾淨未啊？半。乾未啊？抹手先啊！跟住呢個買價要求0.8歐，跟住嗌咗杯 cappuccino 個幾歐，我哋就飲呢個 Lipton 茶。我哋食完啦，呢隻蝦就好味嘅，呢個蝦咧就係都係凍蝦咁樣，好鮮味啦，同上次喺呢度買嗰個食嗰個一樣。跟住呢3個瓜咧，就呢隻唔知點解係好硬同埋酸嘅。第一次食瓜係酸定係未熟咧？呢個好好。中間綠色就好味，食晒呢個就似綠色嘅赤色嘅蜜瓜，不過唔係冇咁甜啦，冇日本嗰啲咁甜啦。咁呢個雞同埋買價要求咧，個雞就好味過 Costco 嘅，但係其實我哋咁樣食都20幾歐喎，同喺出邊食咧30零歐咧差唔多價嘅啫，都唔係平好多。臨走執下啲戰利品先，今次真係唔多啊，冇嘢 shopping，買咗幾多包啊？2、4、6、8、10包薯片，跟住2包豬皮、沙甸魚，呢啲就係嗰啲薄多士啦。呢個就係朱古力 cereal， 同埋買咗個袋啦，手信鋪嗰啲，不過自己用嘅。呢啲汁就係得呢度有嘅，英國冇。幾個台墊，同埋一張台布。同埋呢個嗰啲八爪魚啊罐頭啦，各類罐頭。呢啲係沙甸魚醬。馬介休買咗 pan 馬介休翻嚟自己試下整。攝石係咁多咯。呢度係近商業廣場嘅海邊，好多人喺度坐喺度睇海景。佢呢度咧就係有個海，有啲船，跟住對面咧就係個廣場。佢好奇怪咧，隔離就係有個沙灘嘅，一陣間去睇下有個沙灘仔嘅，唔知係咪咧？呢度都係，呢度又冇沙灘喎，係得嗰度一忽仔係沙灘嘅，好奇怪。影張相先。有船經過。聽下啲海浪聲都幾好嘅，幾舒服，又好熱鬧咁樣。喺海鷗嗰邊嘅對面啦，就係呢個海船門同埋銅像嘅商業廣場啦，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個沙灘仔，黃小姐都喺度玩緊，執咗咩啊？唔愛啊嚇？唔愛啊？點解啊？有個沙灘仔，有乜咁靚？有乜咁靚啊？你睇下，執咗啲貝殼啊佢。我潔癖。唔得啊！污糟邋遢。我洗咯。都唔睇下點先啊！要消毒要成啊！
大風下。呢個沙灘仔好細嘅啫喎，唔知應該有個沙灘喺度。啊！嗰度對面就係嗰個4月25條同埋耶穌像啦。呢架就係成100年歷史嗰架升降機啊！不過唔知多唔多人排隊，啲人咧話排好耐隊，跟住咧搭上去只係幾秒、幾十秒。係咯，今日而家夜咗冇人排，一係喎冇人排。不過搭一搭去幾廿秒啊嘛，好似話。我哋都冇搭到，可以行上去嘅。我哋嚟咗食最後一餐葡國菜。呢間係一間細間，跟住佢都係大約10零20歐到啦。我哋想嗌 octopus rice 啦，或者 octopus 啦，又有 seafood rice 啦，有蜆啦，同埋有個諗住嗌個葡國腸。飲個啤酒。第一個送到咗係豬肉蜆，同埋有啲薯仔。佢係咁嗌嘅，都係豬肉加蜆咁樣。有相睇幾靚，所以嗌咗佢。其實我想食多次蜆啫，因為英國咧好少有蜆啊嘛。我哋入咗間葡菜餐廳仔，都好呼口。試下，未消毒手喎你唔好用手食住。有個火嘅，火燒腸啊！堅力嚟嘅啫，咁咪燒燶晒咯。哦，OK。係喎，佢會幫你整熄佢嘅。一條啫，唔係2條啊。頭先冇影到隻火。嚇？冇影到隻火添。有啊，應該。冇影過。Thank you. You guys want anything else or it's okay? You guys want like bread, anything or anything? 我咪麵包啊，我少少咯。係喎，呢個都冇，係咯，呢個都冇俾任何下欄，即係又 back 啊，又咩我哋啊，問過你先啊，係咯，係嗰間即係嗰日我哋即係入咗黑店啊，第一日。呢個 octopus 夠啦，應該呢個 octopus 就好似細咗啲喎，得2條，好似想係成隻啫，成隻細 octopus。要20條，我7條不過算。鹹鹹地辣辣地嘅喎腸，熱啦，好熱㗎，好熱啦，係咪好熱啊？小心啊，熱淋到個嘴啊！OK 啊，幾好味。係咪同英國買嗰啲 cherry 差唔多啊？但係我覺西班牙腸嗰個西班牙燉飯成日都食㗎啦，有啲係愛嚟買嚟炒菜啊，未熟嗰啲啊，嗰啲唔係嗰啲，呢個係蜆啦，蜆豬肉啦，跟住呢個係八爪魚，未食過八爪魚，所以都試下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嗰個腸，但係呢個腸都係堅味嚟嘅啫，攞啲火咁樣整。燒下啫嘛。試晒3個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呢個鹹咗啲啊，嗬，都好味，但係鹹咗啲咯。
呢個覺得同埋小蜆啊，豬肉同埋薯仔多，啲蜆又好細粒。呢個就 octopus 啦，都係咁啦，即係好味，但係都係好腍嘅 octopus，係啊。跟住呢個腸就係 cherry 腸咯，佢個堅味嚟嘅，即係個火就整翻熱佢咁樣，都係 cherry 腸咯。我覺得同喺英國食嗰啲差唔多咯。跟住另外加咗啲麵包點。